雖然咧今日唔係話好曬，但係咧咁多位都記得咧補充翻足夠嘅水分喎。我哋場內進行緊 U10咧最後一節嘅比賽啦，完成咗之後咧，都會即將進行我哋 U10嘅頒獎典禮嘅。我哋元朗足球會嘅呢一個回歸區足球比賽咧，已經係連續第5屆舉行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今年覺得玩得開心嘅話咧，下年記得早啲報名喎。準備參加 U12賽事嘅球隊咧，都麻煩你哋咧到出入口嘅報到處咧報到咯喎，記得拎埋你哋嘅身份證明文件。咁多位離場嘅時候咧，都記得拎翻自己嘅個人物品手喎，包括遮、風扇、防曬、腳架，唔好漏咗喺球場喎，唔會拎翻俾你哋㗎。如果你哋帶咗足球嚟嘅話咧，都記得拎翻走喎。再提一提大家，喺我哋咧頒獎台旁邊咧，
有我哋 BPJ 贊助商嘅攤位啦，嗰度咧係有免費嘅能量飲品試飲啦，同埋一啲曲奇餅試食嘅喎，你哋都可以過去嗰邊試下。好，緊接咧就係我哋 U10嘅頒獎儀式。係啊，BPJ 咧係一個專賣能量飲品啦，同埋一啲高蛋白質食物嘅一間公司嚟嘅，大家都可以過去試下。咁咧，麻煩咁多隊 U10嘅得獎隊伍咧，都過嚟我哋呢邊頒獎台旁邊咧集合啦。盡快過嚟頒獎台旁邊集合。我哋咧今日嘅賽事咧就係 U8、U10、U12啦。咁但係咧喺我哋旁邊嘉年華嗰邊咧，其實我哋嘅1對1賽事係冇分年齡嘅喎。咁所以咧咁多位家長咧有啲腳痕嘅話咧，都可以去嗰邊踢下波嘅。係啊。
到場嘅家長咧，都可以咧去我哋頒獎台旁邊咧 BTJ 嘅攤位嗰度咧，可以咧有啲能量飲品嘅試飲啦，同埋一啲高蛋白質曲奇餅嘅試食嘅喎。咁我哋最後一場嘅 U10賽事咧，仲有唔夠5分鐘咧就會完成㗎啦。咁喺度啦，我都問下你哋先，我想問你哋今朝有冇睇波？有，睇完波賽嚟比賽啊！今朝9點開始踢㗎咯喎，你哋真係後生真係唔同啲啊，犀利！咁你哋撐邊隊啊本身？法國。你㗎啦？今朝係邊隊對邊隊？比分係幾多？好多謝你先啊！哦，OK，咁你哋估下邊隊係冠軍？哦，你哋點解嘅？唔使怕醜喎，你頭先講得咁大聲，點解要撐西班牙？唔想美斯贏，我都唔想美斯贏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佢上年啊，佢嚟香港啊，佢呃咗好多錢啊，係咪啊？佢冇出場啊，激死我啊！所以我哋今年全部我哋要撐邊隊？係啦，咁世界盃就撐西班牙啦。咁我哋咧都有好多本地歌㗎喎，係咪啊？咁所以你哋嚟緊咧，除咗世界盃要睇之外啦，我哋本地歌咧有超聯啦、甲組、乙組、丙組嘅賽事咧，大家都可以欣賞多啲喎，知唔知啊？我今日咧見到一隊全女班嘅女子足球隊啦，就叫 Magic 號。咁咧等我咧都訪問下佢哋先。我想問下你哋呢隊咧，我同你講中文聽唔聽得明？好，咁你都用翻中文答我啦。咁咧你哋女子隊有幾多個球員啊？嚇咁點嘅？我見你哋好犀利喎！你哋今日咧對住同齡嘅男仔咧，你哋有冇驚啊？贏唔贏到佢哋？勁，有啲贏到就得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咁咧，因為我都係一個女仔啦，所以咧我全力支持你哋。你哋練咗幾耐啊？一陣，你練咗一陣就嚟踢波啦？培訓隊喺度練。咁我想問下你哋呢隊咧，我哋講個波齡啊，最耐嘅係邊個啊？因為你爸爸係教練啊嘛，係咪？咁你學咗幾耐啊？學咗6年，你幾多歲啊？我哋10，你6歲，跟住你學咗6年，我哋10歲，咁都 make sense 嘅 OK。咁我想問下，唔辛苦咩？